點樣啊？你話呢一場佢而家叫你換咩？個報告叫你換咩？佢話冇啊。咁你頭先點解同我講話唔會換咧？我唔係係咁啫。呢一場係咁啫。咁佢呢度寫報告話要改乜嘢啊？只不過話你呢場即係個底位有少少，之後有咩啊？等等。好啊。唔需要影我。唔緊要，唔緊要。點樣啊？點樣講啊，師傅？做乜嘢啊？你唔需要影我啊？唔緊要，因為佢話唔會換，但我睇個報告上面冇話寫要換喎。我唔係話咁嘅意思，我即係你一場係咁。你明唔明我意思啊？你頭先同我講入嚟同我講話，喂，個場係唔會換嘅，但係我話報告上面唔係話要換喎，所以我唔明你咩意思啊？可唔可以解釋俾我聽咧？嗱呢度咧，阿先生咁樣啦，嗰啲石咧，我安裝咧係要安裝嘅，係咁仲係有個網嚟掛上落去嘅，咁樣。咁意思就幫特別嘢。咁呢啲空心磚係冇問題嘅。冇問題嘅。空心磚係唔會漏水嘅，啲石灰係唔會流落去下邊影響到人哋嘅屋企㗎，係嘛？下邊我有個 waterproof 嘅，有個防水嘅。樓下會防水。本身我廁所有防水嘅。OK， 請問你知唔知道防水做嗰時候嘅防水係喺邊度啊？淨係喺嗰個浴缸下邊。先生，我麻煩你可唔可以 set 部機先？如果咁我唔再同佢傾。你唔需要傾係嘛？唔係，即係意思話你唔需要打個電話同我咁樣。唔係啊，有空心磚，你話而家唔需要換嘅。唔係嘛？咁我都希望喂，以後我影響到人哋嗰時候，咁唔係喎，唔係我講喎。而家咧，我哋做呢個飛歐之前咧，嗰啲石屎廊咧下邊咧，我哋喺個指定位置咧做咗防水嘅，做咗防水嘅。即係假設如果你嘅擔心咧係呢個唔成問題，因為咧你嘅假設譬如話，喂阿師傅做完之後咧，下邊有啲咩防水喺下邊咧，應該冇問題嘅。反正我下邊將來咧，我哋防水有個保養嘅都得。個保養幾耐啊？10年。保養10年。係。就係喺咁頭先你話假設10年。唔係假設10年係10年。係10年。咁10年。嗱，即係阿先生，如果你咁樣我就真係唔係，我要問清楚啊。唔係你唔好攞電話去做一個 weekend 我樣嘢啊！即係我同你個商量去傾一樣嘢先，你唔係我又知道，唔係我收樓㗎。咁我知道你係住嘅，我明白。你住下擔心一樣嘢。有人話俾我聽話，呢度有危險，點解有危險咧？因為空心磚。咁我知道，咦？唔係喎。請人嚟驗㗎。係啊。咁我而家又想知道，你話冇危險嘅，唔會漏水嘅，會防水10年嘅。咁我要我都要錄低，我知道邊個同我講啱唔啱啊？如果到時候你真係防漏水有問題嘅，影響到人哋告我嘅，咁我要揾邊個去保障啊？啱唔啱啊？咁樣啦，先生咪姓啊？姓張，業主。咁樣啦。業主嚟嘅。嗱，早上個星期咧，嗰個叫做有線電視台咧，佢哋又係收樓，又係有人驗到，佢哋係發展商要負責嘅，另外一棟大廈。你可以睇翻上個禮拜。唔好意思，咁電視我冇點去留意，因為我而家都比較多忙。唔緊要，我而家有一個版本可以俾你睇。而家我加翻因為我哋係俾錢叫人驗樓嘅，人哋驗咗就話呢個係空心嘅。敲都聽到㗎啦，唔可能嘅呢啲嘢，係咪？咁樣阿張生啊，咁樣啦，而家根據翻你份資料紙咧，其他 item 就跟住先好唔好？好嘛？你同呢個張生跟，你同佢咁樣啦。今晚你份資料紙，而家譬如話假設燈或者係整咗門框嗰啲嘢，Marla 呢個跟咗先，好唔好？譬如話燈架咩花咗咧，我先會上緊嚟，龍頭跟咗先，跟咗先好嘛？咁其他我再要安排，咁好唔好？好。最緊要仲有一樣嘢，仲有一樣嘢，阿 Paul，佢哋話嗰個廚房個天花板嗰度壓扁咗咧，佢哋話冇得整㗎，佢哋話。壓扁咗呢個。嗰個級。個中氣喉。嗰個氣喉。呢個唔係我，sorry，唔係我。咁應該邊個啊？網上嚟。網上嚟睇過啦，你問翻下網上。咁即係都要有人負責㗎嘛，係咪？你打俾佢啦。